我覺得呢個好重要。究竟我哋做福音戒毒，甚至乎牧師自己戒毒，我係憑乜嘢咧？我好多時同人分享，我雖然戒咗毒40年，如果我唔靠耶穌，可能我一隻腳踏咗個監房。咁你吸毒，你預咗有監房㗎啦。你吸毒可能亂亡，我哋好多過來人死好多。你吸毒可能你好落魄㗎，你瞓街。所以我哋唯一一個依靠就係靠耶穌，靠着福音。聖經講羅馬書1章6節，佢話：我不以福音為恥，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原來福音係本身有佢嘅能力，我哋可以用好多嘅方法去幫人，但係唯一一個福音先有嗰個嘅能力，有嗰個爆炸力，有嗰個威力，有嗰個可以改變人生命嗰種嘅能力，其他都係輔助嘅啫。所以呢度講要救一切相信嘅。所有你願意嚟到去相信耶穌、靠耶穌嘅時候咧，我哋一樣可以改變。我哋改變唔係靠自己，絕對係靠福音嗰個嘅大能。英文話 ：It is the power of God， 係上帝嘅能力，以至我哋一班嘅吸毒者可以站出嚟講見證，可以分享，唔係我哋叻。每個人都有佢嘅際遇，有啲人意志力好堅強，有啲人咧口才好了得，學識好了得，但係如果冇上帝冇福音嘅能力，我哋冇辦法幫到自己。有句説話：強者不能自舉，叻者不能自救。無論你有幾強，你冇辦法將自己舉起。當你遇叻嘅時候，你冇辦法自己救自己，所以係撇除咗人自己嘅能力，完全係福音嘅能力，因為福音有嗰種爆炸。我好中意懲教處嗰個揮毫嗰隻蝴蝶啊，大家好熟悉啦。蝴蝶就係本身係一條毛蟲，經過一個超自然、一個完全變態，而且要破繭而出，先至成為一隻好美嘅蝴蝶。唔係呢條毛蟲就咁好自然就會成為一隻好美嘅蝴蝶，係必須經過完全嘅變態，經過破繭。所以我形容方戒毒同其他戒毒模式係有唔同嘅地方，但係其實大家可以互補嘅。而家社會或者行為學派就用一個所謂 reform 嘅形式去改造嘅理論基礎，就話咧人嘅行為係學翻嚟嘅，所以萬冇點解3千就係咁啦。當你喺嗰個環境裏面耳濡目染，咁你咪學咗一啲嘢。因為原來人嗰嘅唔好嘅嘢、唔好嘅行為都可以 unlearn 嘅，可以撇除嘅。然後咧，我哋relearn一啲合社會規範嘅行為模式喎，呢個 OK 嘅。但係福音界，我哋唔單單係reform，我哋 transform， 我哋轉化。我哋係一個上帝福音嘅能力，一個超自然嗰個嘅轉化。所以我覺得我哋福音界度未來，我哋一定要好紮實嗰個嘅基礎先，否則坊間流行好多模式，坊間有好多人去挑戰我哋嗰個嘅福音界度有咩數據啊？有咩效能啊？我哋唔識得，所以我喺度拋磚引玉，希望我哋新一代嘅領袖咧，
即係可以喺呢方面着墨，因為上一代我哋有經歷，但係我哋冇學歷，有學歷嗰啲係忙到死。我自己喺翻嚟香港創立基督教新生協會嘅時候，我喺澳洲攞住2個碩士學位翻嚟，哇！人一喺個禾場忙到你邊有時間坐低，而且我哋揸筆好吃力嘅，你叫我哋講我哋都勉強。但係真係要做研究，係需要有啲有識之士嚟到去幫助方教育更加有一個紮實嘅基礎。第二，我覺得方教育需要定位，要定位。定位就係你究竟係做福音戒毒，定係做社會服務？你係做福音戒毒，定係做社會服務？嗱，而家冇辦法，而家大勢所趨我哋要攞政府資源我哋要追數，我哋要有數字，我哋要有啲模式俾人睇。好多社會服務都係做緊戒毒，但係我哋就要問，我哋嘅定位喺邊？我開展基督教新生協會，由 day one 嘅時候，我都好清楚，我唔係淨係做教育，戒毒使乜個牧師做啊？戒毒起嚟都18A，高峰時期6、7、8人，使乜一個機構去做？使乜個牧師去做啊？牧師做咩？牧師做門徒訓練。我係做門徒訓練，我係要訓練翻好似以期呢啲曾經有一個經歷，而家去成為一個上帝嘅見證，去話俾人聽福音本是神的大能。所以我哋每一個要定位，唔好跟住社會嘅潮流趨勢唔去變。服務可以變，但係我哋嘅信仰、我哋嘅福音不變，我哋嘅定位不變，我哋嘅意象不變，但係其他嘅服務我哋需要變，所以我叫佢做以不變應萬變。第三個非常之重要嘅就係家庭，成也家庭，敗也家庭。我自己一門兩業，我親大佬都係，咁我嗰時都未畢業，我嗰時好細，我都曾經同自己講點樣衰點樣出嚟都唔及，但係呢個冇辦法，你接觸嗰個圈子，好快一門兩業，我就好感受一人吸毒，全家受害，家暴。所以家庭好重要。剛才以琪佢分享，佢有2個小朋友，老公以前吸毒，而家我哋好多人話俾我聽，其實幫一個吸毒者係幫3代，上一代佢嘅父母，下一代佢嘅仔女。你可以想像。一個小朋友係一個吸毒嘅家庭長大，你估佢好得去邊？你估佢好得去邊？一定㗎！我見好多有時去美沙田派單張派飯，有兩夫婦帶住一個小朋友，可能6、7歲啦，6、7歲。有一次我哋去派同佢傾下偈，我哋見一個細路喺美沙田，好需要人關心佢問題。佢揸住個水壺，我問你去邊啊？佢話去麥當勞攞水啊！阿媽叫我攞水翻嚟開針。你諗下，小朋友喺咁嘅環境裏邊嚟到長大。好擔心吸毒可以一個跨代嘅問題，係一個代代相傳嘅問題，傷害嘅傷。所以家庭非常之重要。我為以期感恩，
下個禮拜攞翻個細嘅翻嚟，個禮拜攞翻細嘅翻嚟，6個月後攞埋個大嘅翻嚟。佢曾經缺乏母愛，今日佢被福音改變嘅時候，佢好想做翻媽媽嘅責任。放清假咧，佢都 send 啲 WhatsApp 俾我，帶啲女去海灘啊，去海洋公園啊。所以我哋覺得家庭非常之重要，呢個係我哋要持守不變。另外有啲嘢我覺得係可以變。我好感恩政府咧就批咗大嶼山一間荒廢嘅學校俾我，未來咧就會我將我2間嘅教育村合併，咁就喺石壁隔同石壁做街坊一間以前係一啲貧窮學校嘅，有晒宿舍啊、課室啊，都面積都非常之大，我哋都合嘅。所以嚟緊我哋喺度諗緊未來一啲教育嘅模式應該係點啊？其中一樣嘢我希望我哋將來咧有一啲嘅宿位係預留俾一啲家庭，譬如佢個老公喺度戒毒，禮拜6、5、6日，太太係咪可以帶埋啲小朋友入嚟？我哋有個營舍係可以隔開嘅，係俾佢可以同先生同爸爸一齊喺度生活。我哋會 send 啲 program， 一啲親子嘅 program， 去幫助我哋家庭嘅復和、溝通、親子。呢個係我哋可以做嘅，可以變嘅，因為我哋有硬件嘛。好想我同事可唔可以幫我播一條片2分鐘嘅啫？而家仲係未動工㗎。咁我哋好感恩6月19號鄧炳強局長咧就幫我哋做咗個主禮。呢條唔係嗰條片。未來綜合戒毒治療康復中心位於大嶼山。未來綜合戒毒治療康復中心位於大嶼山石壁，前身係東灣莫羅瑞華校舍，佔地超過12萬平方尺，有10幾間建築物，結構上算良好，基本水電齊備，交通工具可以直達，不失為一個康復治療嘅好地方。我哋今日呢個地方咧就係咧大嶼山東灣啊。今日我哋嚟呢個地方咧就係睇一個未來嘅戒毒村政府咧可能都考慮咧將呢個地方俾我哋搬遷咧，我哋新生協會同埋方舟行動未來兩個嘅戒毒所搬遷戒毒村咧，要講翻少少歷史咧，就係喺2002年咧4月咧，立法會咧就立法要規管我哋呢啲戒毒康復治療中心。咁我哋咧方舟行動新生園咧都係唔同規格，但係我哋喺2002年之前咧營運，所以政府咧俾咗一個豁免權我哋。咁政府咧承諾咧要幫我哋咧物色地方等我哋可以搬遷繼續咧營運呢個戒毒康復治療嘅。咁我哋經過即係10多年啦，即係睇過好多地方都冇一個地方適合。有啲就居民反對有啲就斜坡好多呢啲咁嘅因素。今次咧政府主動咧就帶我哋去大嶼山東灣咧嚟到去睇呢一間搬遷咗嘅學校。今年係本會20週年，本會正進入新嘅里程碑。若上帝許可，讓政府批出大嶼山校舍作為本會重置戒毒村，呢個正係一個難得嘅機遇。為迎戰吸毒形勢轉變，戒毒服務新趨勢，新嘅戒毒村將會成為一間綜合戒毒康復治療中心，針對身心社靈需要，提供全人康復治療模式，為福音戒毒尋求轉化，建立合神心意嘅事工。呢個我相信係一個好大嘅 project， 除咗一班有心人專業人士，我哋希望咧即係一啲支持我哋嘅朋友弟兄姊妹，未來嘅日子裏邊繼續支持我哋啦，為我哋祈禱啦。好簡單有條片俾大家，而家未動工㗎
QS 就幫我計咗需要1億2千萬去改建呢個地方，我哋好感恩我哋冇錢嘅，我哋憑信心嘅咋咁我想好簡單講下我哋未來有乜嘢係可以改變嘅。第一，我哋需要有一間醫院，因為今日吸毒咧已經同以前唔同啦，已經一路轉化到危害精神毒品，個個咧食到咧跳晒掣㗎啦，跟住咧心肝脾肺腎咧都出現問題，所以我哋有一個嘅醫院，另外咧我哋有好多職業導向嘅工藝我年青人我鼓勵佢讀書，好似懲教處我都早幾日咧都立德學院開幕，年青人我哋鼓勵佢讀書。咁事實上我哋過去都有好多年青人成功戒毒，已經有2個做咗社工，有一個做咗好後生嘅，唔夠30歲，做咗3間健身室嘅老闆。因為佢喺我度戒毒之後，就去讀毅進讀體適能，佢好有興趣喺呢方面去發展，出咗去社會開咗3間健身室。有一個原本游水都唔好叻嘅，跟住我安排佢去讀拯溺，又俾佢考到拯溺，然後佢開始對游水有興趣啦，佢學埋潛水，跟住咧而家做咗2間國際潛水學校嘅教練。後生嘅我鼓勵佢讀書，咁有啲人同我講：牧師，我讀到書，我唔使吸毒啦，唔緊要，天生我材必有用。我哋有好多工藝班，油漆水喉、冷氣、燒焊、汽車美容，我哋有好多呢啲嘅項目，目的係希望佢哋能夠重返社會嘅時候可以自力更生，所以我好感恩就係上帝俾我哋開始有啲硬件，以往我哋就得個諗做唔到好硬件，嚟緊呢個地方都相當之大，我哋可以有足夠嘅硬件配套，可以幫助一個吸毒者喺身心社靈方面咧都能夠平衡。最後我好想講一樣嘢，有人曾經問過我：你放咗資源落去幫一啲吸毒者，值唔值咧？好多人都咁問，真係㗎，建立一個人唔容易，10年樹木，100年樹人。要建立一個人，我哋從負要教到佢正，仲要話佢可以將來幫翻人，係唔容易。但係我覺得仍然係值得做。第一，喺上帝嘅眼光裏面，睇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寶貴。上帝唔揀人，如果上帝揀人，唔揀到我啦。但係上帝就係因為無條件嘅愛，佢唔係因為你有幾叻，你有點樣有錢，點樣有才幹去揀你，唔係。上帝就喺一啲小子裏邊，仍然咧嚟到去愛佢哋，去揀佢哋。所以我覺得無論佢嘅投資，有人話1億2千萬喎，但係我覺得係值回票價。第二，如果今日我哋唔做戒毒，其實大家埋單嘅人，知唔知成日大家埋單？我數俾你聽，冇辦法，我成日去差館，成日去懲教。一個吸毒者要吸毒一定犯法，執法部門幾多人力物力去執法？當佢被判上法庭司法，哇幾貴啊！個大狀特法官幾貴，入到懲教唔使講啦，大家熟過我，嗰個費用好犀利。我哋唔做，咁大家你同我埋單咯，納稅人埋單咯。而家嘅吸毒嘅人食到身體好衰敗，醫院吸毒嘅人揸住張綜援紙
1毫子都唔使。我哋去睇急症都唔知百幾蚊，醫院一晚幾多錢？成本幾多錢？再唔啱專科精神科幾貴啊？有數得計嘅大佬。然後你綜援，通常都係攞綜援嘅急症，你仲要俾房屋。我哋起幾多屋先係夠？好多個呢個嘅費用唔係用人嗰個價值去衡量，所以今日我覺得福音界度，我哋過去好多前輩同我哋學習開好個基礎，我哋點樣繼往開？點樣喺個基礎不變嘅基礎裏邊嚟到去因着社會嘅轉變、趨勢嘅轉變，我哋嘅模式都要更新而變化。所以多謝伍執事伍執事出去接待處長俾機會我哋可以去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都繼續吸毒同坐監孖生兄弟嚟㗎，孖生兄弟嚟㗎。你吸毒你預咗入去啦。我哋好多做戒毒、做司鐸，成日入去間房裏邊，去牧養佢哋，去鼓勵佢哋，去支持佢哋。所以我哋希望大家繼續喺呢個禾場好廣大，好廣大。正如我話夠一個幫三代係。大家嘅心嘅付出嘅努力喺上帝係被記念，係唔會徒然嘅。好多謝大家。